got a baby inside and holds her belly tight all through the night, just so she knows she's sleeping so safely to keep her growing. 我叫做張俊偉，今年我係6年班，我係6A 班。喺呢6年嚟，我最唔捨得嘅係胡主任，因為佢已經喺依間學校教咗33年，而且佢亦都好用心咁教我哋。我都好唔捨得佢，我好多謝胡主任呢6年嚟嘅教導，佢一直好用心咁教我，佢教咗好多關於人生嘅道理，佢令我獲益良多。但係到埋今個7月，我哋就離開呢間學校，冇得再接受胡主任嘅教導，所以我覺得好唔開心啊！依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嘅黃浩俊。喺今日畢業禮嘅大日子，我好開心，我可以攞到好多嘅獎項，冇白費到我呢幾年嚟嘅努力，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同埋好難忘。唔單止喺台上面，當老師或者係嘉賓頒獎俾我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覺得所有嘅努力都係值得嘅。如果時光倒流，俾我返到去6年前，我都會再揀慈雲山天主教小學做我嘅學校，因為我喺呢度認識咗好多好老師、好朋友，同埋喺學校入面，我學識咗好多知識，同同學又玩得好開心，真係覺得好難忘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嘅何思文。喺呢6年嚟嘅小學生活入邊，令我最難忘嘅係可以識到好多好同學同埋好老師。我最唔捨得就係我啲老師同埋我啲同學，佢哋同我一齊度過咗呢6年嚟嘅小學生活。佢哋同我度過咗好多快樂嘅時光，而家要升上中學，好唔捨得佢哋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嘅陳俊浩。當我踏入呢個校園嗰陣時，呢個校園令我有一個好大嘅親切感。我最唔捨得嘅人都係我啲朋友同埋老師，因為佢哋都好用心教導我，同埋我啲朋友都成日鼓勵我。仲有我啲老師都喺度為咗有陣時喺我唔開心嗰陣時，佢都會安慰我。Just listening patiently. Oh, Capri, sweet baby. Oh, Capri, she's beauty. Baby, inside she's loving. Oh, Capri.Your beauty, just like your mother, this caring